好，跟住落嚟咧都係有位同學問啦，咁其實呢條咧係2018年嘅 October 嘅，咁都係舊 syllabus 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可能有啲 part 都 out 咗 syllabus 㗎啦，或者唔會問得咁深嘅嚇，OK 係啦，咁咧咁我照答啦，咁佢話咧有好多顏色咧就係見到嘅，當有啲白光咧就打落去一啲油。跟住下邊有浸水咁樣樣即係好似呢一個咁樣嘅情況啦。OK 係啦，咁會有啲即係當然佢會反光嘅咁樣嚇。OK 咁跟住咧佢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信息OK 咁呢個信息咧你一定要睇嘅，佢就話咧當光咧係 reflected from the top of this layer of oil， 咁即係就會 undergoes a phase change of 180度嘅。呢一個位咧佢未必有教嘅，咁但係咧佢既然冇教嘅話咧，佢就呢一刻咧就即刻教你得唔得？佢話俾你聽咧，喺個 air oil 個 surface 嗰度咧，係啦，一反射嘅時候咧就會有 phase change 180度。咁呢句即係咩意思咧？就即係話，譬如咧我打落去，我啲光打落去嘅時候咧，啱啱撞嗰下咧，我撞嗰下咧譬如話撞嗰下咧係 crest 嚟嘅，得唔得？咁咧。但係咧喺個 oil 彈翻轉頭之後咧，佢就由 crest 變咗做 trough 啦，得唔得 ？OK， 即係彈翻出去嘅時候咧，就 crest 轉咗做 trough 啦，咁就會有一個我哋叫做咧一個 phase change 180度，或者咧係一個嘅 half cycle 嘅 change 啦，咁樣咯，得唔得？係啦，咁點解會有啲咁樣嘅變化咧？就係因為咧光咧或者係 wave 咧，當佢由一個optically less dense medium， 即係譬如 air 咁先算啦 ，OK， 跟住咧，然之後咧，當佢打落去一個由 air 去到一個 optically denser medium 嘅時候咧，係啦，即係簡單嚟講，由 less dense 去到 denser 嘅時候咧，就會有呢一個咁樣嘅 effect 嘅，得唔得 ？OK， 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你哋要知道啦，OK， 即係話咧由 less dense 去到 denser 嘅時候咧，當佢反彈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180度嘅 phase change。咁如果係 crest 嘅話，就會轉咗做 trough 啦，咁樣樣 OK。好啦，咁呢個咁樣嘅提示咧，會對你下邊做嘅嘢非常之有幫助嘅，得唔得 OK？好啦，當然啦，佢都會下邊都會話俾你聽，其實咧調翻轉啦，係由 oil 去 water， 咁咧就由 denser 去 less dense 嘅話咧，咁就冇呢個 phase change 嘅，得唔得 OK？好咁咧另外有一樣嘢要提一提大家咧，就係 optical density 咧同 density 咧基本上係兩樣嘢嚟嘅，得唔得？即係話譬如話我話 oil 咧係 optically denser than water， 得唔得？咁但係你又話喂唔係喎 ，oil 係浮喺水嘅喎，咁樣oil 嘅 density 唔係低過水嘅咩？oil 嘅 density 咧係低過水嘅，但係咧佢個 optical density 咧係高過水嘅，因為 optical density 同 density 咧係兩樣嘢嚟嘅。optical density 咧其實佢嘅意思就係話佢如果 optical density 越高咧，即係話佢減慢光速嘅能力係越強咁解嘅啫。但係咧就唔代表佢一定個密度係高啲嘅，清唔清楚 ？OK， 好啦，咁A part 咧就問啦 ，What is mean by phase difference of 180度？係啦，咁基本上就係180度 phase difference， 咁即係 anti-phase 啦咁 anti-phase 嘅話咧，咁就變咗係佢個 destructive 咧就會 occur 啦。OK， 係啦，咁如果大家知道就係如果係 in phase 嘅話咧就 constructive 啊嘛，係咪？咁 anti-phase 嘅話咧就會係 destructive 啦，咁樣OK，咁呢個 A part 嘅答案啦咁 B part 咧就係問你，佢就問啦，個情況就會係咁樣啦。OK， 有啲光打落去啦，咁就會第一個 refraction 就會由 air 去 oil 個界面嗰度反彈嘅。咁第二浸咧就係落到去呢度，跟住咧由 oil 反彈翻上去，係啦。咁所以咧佢哋咧，譬如呢個叫 ray one， 呢個叫 ray two， 咁咧 ray one 同 ray two 咧基本上咧就會重疊啦，跟住就會 interfere 咁樣啦。OK， 咁有一樣嘢咧要留意咧，就係佢有時佢畫嘅時候咧就畫得斜斜地嘅咁就方便大家咧睇咯。咁因為有好多時咧，有時都係我哋啲光線咧係直打入去，跟住打落去，跟住反射翻出嚟嘅咁但係如果你直打落去嘅話咧，又反射翻出嚟，你唔會睇得到啲光線咯啲光線全部搭埋一齊，你睇唔到噶啦。所以咧，通常我哋畫啲光線咧都會畫得斜斜地咁樣嘅。好啦，第一 part 咧都問得比較簡單嘅，就問咧，如果個 oil 嘅 refractive index 1.5嘅話咧，咁個 velocity of light in oil 係幾多咧？咁我哋用翻
以前學過嘅好簡單嘅公式啦，就係將光速喺 vacuum 咧就除翻個 refractive index，咁就會計到咧光咧喺 oil 裏邊嘅速度啦。咁 OK， 好，咁呢條係呢一 part 係送分嘅。咁咧最難嗰 part 咧，我諗就係 B2 嗰 part 啦。OK， B2 嗰 part 啦。嗱 B2 嗰 part 咧，可能我詳細啲要教大家，詳細啲講俾大家聽下。咁咧咁咧就 when viewed from directly above the puddle，OK 係啦。咁咧 the oil is seen as yellow，OK， 咁佢就話咧，哇記住咧打入去都係白光嚟嘅。咁咧，但係反彈嘅時候咧，反射翻轉頭嘅時候咧，咦，我哋見到黃光喎，咁樣黃光比較清楚喎。跟住咧，佢就要叫你解釋呢個 observation 啦，咁樣啦。OK， 好啦，咁咧佢就同你講咧，就係話咧個 wavelength of yellow light in oil 咧係呢個嘅。好啦，咁 D 啦 ，D 咧就係講緊咧個 oil layer 嗰個厚度 ，oil layer 嘅厚度得唔得 ？OK， 好嗱，咁咧我留意到咧，其實2019年6月之後咧，呢一類嘅題目都好似冇出過嘅，得唔得？係啦，就算佢出咧，都唔會話air oil water 咁樣嘅，都係出兩浸嘅啫嚇。OK， 嗱咁，但係呢個咧，呢個情況係真係比較複雜啲嘅，咁所以我哋慢慢去拆解下。首先咧就係首先咧啲白光打落去嘅時候咧，佢喺 air oil 嗰度咧會反射一次。跟住落到去呢度就會反射第二次，咁跟住咧 ray 1同 ray 2咧就會係 interfere 咁樣嘅 interference 咁樣嘅。好啦，咁如果 ray 1同 ray 2咧係in phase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咁但係如果 ray 1同 ray 2咧係 anti phase 嘅話咧，咁就冇嘢睇啦。OK， 得唔得？好啦，咁咧所以咧我哋去分析一下咧黃光會發生咩事咯，好嘛？好啦，咁咧 path difference 咧就會係2D啦。嗱，因為咧 ray 1同 ray 2咧就係 ray 2咧係行多咗 2D 咁多嘅，係一來一回 2D 咁多。OK， 好啦，咁所以咧如果行咗 2D 嘅話咧，好咁咧你要睇到咧，從翻個 wavelength 去睇嘅話咧，其實咧 2D 咧就啱啱好咧係黃光嘅 wavelength 嘅一半喎，得唔得 ？OK， 好啦，咁所以咧如果個 wavelength 咧係嘅一半咧係 2D 嘅話咧，咁即係會發生咩事咧？就即係話當黃光咧落到嚟呢度反彈一轉嘅時候咧，係啦，佢就會變咗咩咧？譬如話，我舉一個例子啦，譬如話咧落到嚟呢度啲光線咧撞 air 之前咧係 crest 嘅，撞 air 之前係 crest 嘅。OK， 好啦，跟住咧落到嚟呢度，跟住佢再落咯喎。好，落到嚟呢度，跟住反彈上去。嗱，如果係啱啱好行咗係半個 wavelength 嘅話咧。係啦，出嚟嘅時候咧就啱啱半個 wavelength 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出嚟嘅時候呢一下咧就會由 crest 轉咗做 trough 啦，得唔得？因為咧 2D 個 path difference 咧啱啱好半個 lambda，OK 得唔得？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咧，我哋知道咧打落去嘅時候咧，如果佢呢度入去嘅時候係 crest 嘅話咧，頭先我講咗啦，如果由 optically less dense 去 optical denser 嘅時候咧，就會亦都會咧由 crest 轉到 trough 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換句説話講咧。啲光線打落去嘅時候，由 air 去 oil 反彈 ray 1咧就變咗由 crest 轉到 trough 啦，得唔得？嗱，你落去再上翻嚟嘅時候咧，又經過咗半個 lambda 喎，咁所以咧 ray 2咧又係 trough 喎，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都係兩個 trough 咧就 interfere 一齊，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係叫做 in phase 啦。得唔得？因為大家都係 trough 加 trough 啊嘛 ，OK， 咁所以咧佢 in phase 嘅時候咧就會出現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咁所以咧出現咧就會出現黃光，即係所以你會見到黃光咧係比較明顯啲嘅，得唔得 ？OK， 係啦，因為咧係對於黃光嘅 wavelength 嚟講咧，大家都係 trough 加 trough 嚇，咁所以都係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咯，得唔得 ？OK， 好啦，咁所以咧個答案咧佢都會係咁樣寫啦，就係話因為咧佢個 path difference 咧係等於半個 lambda 嘅，得唔得 ？OK， 好啦，咁但係呢個都未完噶嘛，係咪？好啦，跟住佢話 the path difference of two reflected ray equal to half wavelength of yellow light, which is equivalent to phase change of 180度 or half cycle， 即係講緊咧一來一回嘅時候咧，啱啱好有個 phase change 嚟180度，所以咧如果係 crest 嘅話咧，就轉咗做 trough 啦。好啦。但係咧 ray 1咧就有個 phase change of 180度喎，因為點解咧？因為由
由 air 去 oil 咧，係啦，由 optically less dense、optically denser 咧就會有個 phase change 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呢度又有180度轉變，所以咧亦都有 crash 轉咗到 trough 啦。咁所以咧就變咗係 wave 1同埋 wave 2咧係 in phase 啦，當 at the top of air oil boundary 就喺呢度啦。OK， 咁所以咧1同埋2咧就會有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occur 啦，咁樣咯。好啦，嗱咁有一樣嘢就係即係有個條件咧，就係今次咧咁啱就係佢下邊嗰陣係 water 嚟嘅。嗱，如果係 water 嘅話咧，就變咗佢下邊咧由 oil 去 water 咧就唔會有180度 phase change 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喺呢度咧一來一回嘅話咧，基本上咧就係得一次嘅 phase change 嘅啫，得唔得？一次嘅 phase change 嘅啫嚇。咁但係咧，如果譬如我舉個例子咧，譬如 oil 下邊嗰個係玻璃嚟嘅，咁就變咗咧佢喺呢度咧又 phase change 多一次，咁就變咗咧呢個位咧就變翻做個 crest 啦。咁就變咗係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咁樣咯，得唔得 ？OK， 嗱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嗱呢個情況係真係比較深嘅，係我諗係我以前中六讀書嘅時候咧先至會學嘅啫。咁而家基本上就即係 IL 都冇教嘅咁樣咯嚇，即係喺個新 syllabus 裏邊嚇。OK， 好嗱咁咧嗱，我 summarize 多一次啦。OK 嗱，咁點解今次會做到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咧？就係因為啲光線。或啲光咧由呢個空氣 oil 嘅時候係啦，因為咧由 less dense 去 denser，OK， 咁所以咧佢會有一次嘅180度 change， 所以咧 crash 轉到 trough 啦。舉例 ，OK， 好啦，下邊咧因為咧佢一來一回咧啱啱好半個 lambda， 亦都會有一個180度嘅 change， 得唔得？咁所以咧又由 crash 轉到 trough 啦。得唔得 ？OK， 咁所以兩個 trough 咧就變咗都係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所以咧我哋就會見到黃光咧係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OK。